可唔可以啊？你同我俾2蚊雞，你睇下後房啫。啊，借2蚊雞，有咩揾你還嘛？啊，有借有還嘛。非常老一樣。啊，下集啊，你咁啊近㗎。啊，下次我過嚟會還翻俾你嘛。咁2蚊雞夠骨得。嗱，我呢度有2蚊雞，我等陣再借2蚊雞就夠啦。下集你得咪4蚊雞翻得去咯。唔係啊，我4蚊雞，我同人哋再借2蚊雞嘛，借2蚊雞，下次一定還翻俾你。知還就假嘅，如果俾2蚊雞咧，哎呀就假㗎。如果佢要知嘅喂。係嘛？你真係俾我啊？下次我俾咗2蚊雞。哦。下隻貓還呢啲知假嘅咯。啊，一定還，你放心。多謝你啊！你唔怕我唔還翻俾你啊？唔係我預備佢嚟㗎，係啊，我預備佢嚟㗎。俾我啦。係啊。